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Invisible。咁我哋今日就嚟玩呢個嘅 Bed Wars Lifeboat Server 嘅 Bed Wars。咁 server 簡介就喺下面啦。咁就我哋就呢個遊戲點玩嘅咧？咁就係就分成幾隊啦，啲玩家就好似電腦版嘅 Egg War 一樣啦。咁我哋就要打爛對方嘅床，咁對方就冇得 respawn 啦。咁我哋殺埋佢哋，對方就死啦。咁就呢個場就有好多隊嘅，即係我哋要殲滅晒唔同隊啦，咁自己同埋要保護自己個床啦，同埋可以我哋攞啲磚頭就可以喺呢度啦。咁就鐵嘅生產器就喺嗰度，但係真係好少嘅啫。咁我哋呢個隊友 AFK 嘅，咁就同住圈民交易啊。咁呢個場就有綠隊、藍隊、紅隊同黃隊嘅，咁我哋就係綠隊啦。啲顏色係綠色嘅，睇下有冇鐵先，係冇鐵嘅。我哋啲隊友冇晒嘅，點解？好，我哋換少少嘢先啦。攞多嚿鐵先，費事又要行嚟行去。佢叫我哋鐵啊，正！我哋啲隊友都唔見晒，消失的隊友都係冇。我哋攞呢啲啊，一 set 嘅呢啲沙 block 啦、沙岩啦，我哋需要一 set 嘅，跟住就10個牛扒。好係啦，咁就攞呢啲嘅裝備啦。哇，正啊！鐵遮住呢度啦。OK。咁樣應該得嘅啦。咁就跟住就呢個嘅咁樣，咁就可以即刻搭去中間啦。我哋定係點好咧？哇，Don't go to center。OK，咁我哋3粒鐵 ，Go to left island。Left 即係呢邊，但係但係我都係想去中間。唔去中間攞唔到啲金，又整唔到鑽石劍，又整唔到弓嗰啲嘢。同埋其他隊已經去咗中間啦，我想講。咁我哋死硬嘅，除非 shift 住啦。去藍隊先。哇！OK。OK。哇！真係麻鬼煩嘅。喂！唔得掂嘅喎。黐線㗎！食屎仔！喂！
殺咗佢，一定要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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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哋為咗我哋個床 Yes。What the？ 爭啲死啊！真係。好，我哋唔好整呢個住。跟住就 OK 啦，鎖鏈。呢個。跟住。咁樣啦。攞埋啲食物。咁樣。一 set 係唔夠，算罷啦唉。喂。OK， 我哋整石劍啦。石劍打人勁啲嘅。我爭啲行咗落街。去呢隊啊！呢隊冇人，唔係喎。黃隊死咗，藍隊死咗。紅隊。我哋要保護我哋嘅家園。喂。黐線啊！哇 ，not bad。係我唔記得講呢個喺呢個相反木條係可以 not bad 嘅。好。中間有個紅，啱個黃隊已經俾我哋隊冧咗啦。哇！快啲快啲！正靚波啊！好，全部隊嘅床已經冇晒啦，咁我哋只要咁樣殺晒所有玩家，咁我哋嗰隊已經可以贏。同埋我哋已經超勁啦，因為我哋嗰隊雖然冇晒人，得翻我一個，但係我哋都贏到。照計殺埋佢就得㗎啦。喺呢度搭上去啦，我哋。同埋，喂兄弟，使唔使做人做到咁絕啊 ？Yes， 我哋贏咗啦 ！Congratulations， your team won the game 啦，佢就講，即係我哋殺晒所有玩家啦。好，咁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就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